喂，一個波得啦，過晒嚟，全部入晒嚟。我今日應該齊人㗎啦。OK 好。喺度喺度揀3個都得。好啦，攞一包就差2個出嚟做鬼。好嚟 ，ready。我哋10包就少做，好喐。10嘅出嚟，1、2、3、4、5出嚟10，快啲就。快啲就。好，你剪輸咗啦。啊唔係，sorry，快啲就。繼續，我幫支收晒啦。好，你4個走。好，你走。好，你輸，你幫手，快啲就。好，你輸。好，聽住，嚟緊有飛碟啊，黃色呢條線，白色呢條線，2條飛碟，聽住。今次咧都係2隻位，左住交波，1分鐘要交30球波。另外有一個條件，今次攞到波交俾你個 friend 求其一個，一係幫佢 cut 走，每一個交波都要 cut 走，得唔得？就係咁簡單。好，準備，我計時啦。好啦，入翻嚟，可以喐腳嘅，好2隻鬼，2個女仔鬼嚇，冇出圈，輸點一輸。聽住，交到30球嘅2個女仔3個來回跑，交唔到30球嘅其他人全部3個來回跑 ，OK？ 等多計時啊！可以喐腳嘅全部喐腳，裝住啲病歌，加完就得。好，準備，開始。1、啲病歌啊！繼續攞翻，6啲病歌啊，加入幫佢 cut 走啊！7跑咗30秒，11、12、13 cut 走啊要，14、20秒，15、16、17，靚啊，Son，係 Edo， 最後10秒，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2個女仔唔使跑，其他人幫。29㗎，Go！最慢嗰個，加油！最慢嗰個加油！係咪係 Johnny 啊？係咪係 Johnny 啊？我哋 Johnny 啊，應該。雨手跑快啲啊！最慢個機啊！喂，最後啦，衝啦，爆啦！好，過嚟，你2個水晒。
好，嚟啦嚟啦，翻嚟選擇30秒鐘，好，出嚟，四個。好啦，出嚟啦，呢個30，跟住邊個加人工唔得嘅？好，加人工嘅，一個留。加完波就 cut，加完波先 cut。後邊你，條位未？準備，高。1、2、後面。記得飲水，飲水，飲水，飲水。好啦，分兩隊嘅。佢哋做期間，我突然間放波出嚟，佢第一個反應對關部，攞到波先俾你，我揾你，揾唔到波喎，揾開個5嘅。一定係要知組合，我哋揾一個人嚟計數先。呢邊你揾佢喎，就係真係，你就要佢揾到再揾你先知。好。我過嚟啦，好，我又過嚟啦，玩菠蘿，一拍一波。一次到。2分鐘翻嚟。快啲。好。跟住排有條隊。係啦，係兩條隊。兩條隊，然後個 E。好，一陣做咩？排兩條隊，快啲。
快啲啦，是但啦，你同隔離嗰個冇所謂啦，做乜一定要分男定女啊？你哋而家一陣嚇，即係邊度有部 fit 啦，一齊跑出去。跟住本身喺右邊嘅嗰行，橫拼去右邊嘅嗰行，橫拼去右邊，咁左邊嘅就橫拼去左邊。跟住之後，橫拼到去最側邊呢一隻啦，跟住轉翻嚟，再向前，跟住拼。但係當你做緊呢啲所有嘢嘅時候，後邊 B 場會碌個波出嚟，你喺後邊定前面碌啊？你話喺前面碌個波出嚟。咁見到粒波就即刻上前關嘅，係啦。總之一見到個波就即刻關完之後咧，要揾我呢個目標。我嘅目標喺邊咧？我係會周圍走，我唔一定係喺底線呢度嘅，我可能可以喺左右兩邊。總之你要揾我傳翻俾我就得啦。好啦，俾翻少少提示大家，你兩個出嘅時候咧，佢做高即係做 side shuffle，隻眼要望邊邊嘅，前邊定下定後邊，前邊同埋望邊場波。會覺意隨時放低咗，或者抌去球嘅一邊，你都第一時間去換個波，去關門。輸嗰個即刻防守，贏嗰個揾啲時間波。唔必㗎啦，要自己反應㗎啦。OK 咩？你？繼續。OK，好，下組 ，ready go。好咧。喂，你出界啦，跟住揾我啊，係啊，繼續揾我啊。喂，佢講得個位出界啦，波唔係呢粒啊，唔係呢粒㗎，唔係呢粒啊，講到明唔係呢粒啊。Sam，放個 flash 先。唔係呢粒啊，都係唔係呢粒啊。希望你唔好俾人撞死啊！你咁脆啊，唔好撞死佢啊！同佢講。你死啦！係啊，我都過咗好多你知喎。跟住啊！你真係唔攞翻唔到啦！係啊，即刻死啦！係佢。好啊。啊，唔好睇啦，係。呢兩，夠手啦！呢兩。手嘅時候有任何嘢都係發嘅啦。哇！好攰啊！打唔到波嚟。好。坐低個人，坐低多啲。收上。啊！攞晒，食啲有冇分啊？攞咗有未啦？好。啊！去翻中間嘅色點啊！高。Candy，啊！唔係呢粒，佢係唔係呢粒啊？佢得㗎啦，唔係呢粒啊。佢中意。
第一，你哋好冇 energy，你哋係點樣咧？得閒就認真下，得閒就跳下，下每一下你唔想做咁多 round 咧，你越做得唔認真，你只會係做10 set、20 set、30 set 都係做呢個。咁不如你哋乾脆啲，直接快爽快啲，做好幾次，可能每人就做1-2次啫。重點做低個人啊嘛，隻眼唔好耷低頭望啦嘛，個地下又唔會喐噶啦，啲色點又唔會喐噶啦，咁你隻眼睛望前就得啦。第一。第二嘅就係、你哋個人唔坐低或者淨係移1-2步，你哋就係唔勤力到呢一下，你偷一個懶你就俾人過噶啦。所以點解經常要擺即時，就係、你要去到嗰度之後先翻轉頭。但係你哋就係去到第一隻色點，為咗貪快，咁就冇去埋嗰隻，嗰個位可能你就俾人過㗎啦。走上嚟咯，走到上。你先再翻返去，咁頭先橫拼步啦，咁而家就係交叉步啦。我唔理你，你中意隻左腳喺前面先，定右腳喺前面先，總之就係交叉步。OK，預備，我偷咁多啦，肥女，交叉步啊！交叉步啊！喂！哦。近啲先，交叉步快嘅每一下，信心。去到盡啲啊！你呢一下你就俾人過㗎啦。哇！幫手執飛碟，執飛高。執飛高。
喂，打俾佢啊！一個咩？你要排風嗰邊咯，認真啦，認真啦！
肯喐啊！哇！就換下再做啊！OK， 加個要求，你哋真係太 hea 啦。總之，防守你咁容易俾人過佢嘅，每一次1個圈，即係你俾人過10次，你就跑10個圈先再做下個招。我嗌1次名，你就自己1個圈，即係我覺得你嗰下冇認真手。總之我嗌咗你個名嘅，完咗呢個招就跑圈。OK， 預備開始。快啲啦！我哋喺度行，我哋喺度過冇問題㗎。認真啲，坐低啲，橫平啊嘛！係 good 啊，係啦，心口 OK 啊 ，OK， 原來大家都識得同你真係嗰啲咯。係有個樣。我哋見你哋打波唔用跑呢啲嘅，點解？點解呢個用俾我睇嘅？好 good， nice， 正啊呢下，我認真啊，好多招啊！拜拜。冇錯。nice， 靚。搞你，再瞓多步快啲喎。Nice go！有金皮，nice。恭喜一下，我有防守㗎啦，有記住。3下。繼續高。直力啲。OK， 跟住而家每個人拎翻起你支棍，滿咗22粒波。今次係要用埋棍，用埋波過去，做2分鐘拎快。點解有波喺度？原來大家係中意健身嘅，有識聲嘅，但係比賽嘅時候唔講啦。係啦，總之中間唔好過度啦，中間唔好過少少啊，明㗎啦嘛。好，女仔向下一組問下，一男一女向下一組啊，你知唔知組字？個女啊！有啲成話聲，我哋冇女啊。聽過佢呢啲啦。嘉明頭先係呢組啊？嘉明同榮心再換埋啊！ OK， 又係攻完手完波，跟住係要連埋波，你有冇埋一波嚟啊？波嚟㗎。喂，進攻嘅目標可以接波。防守嘅目標，你唔好俾我見到你又係出棍先啊！開始一個粒，快啲攞粒波啦！開始。繼續 ，ready go。呢度好咗啦，係咪啊？冇放到腳，跟住跟住再快啲，好咗啦。佢嚟啦！好波，信。OK 啊，OK 啊。go。頭先睇完小我講嗰啲轉速啦，冇晒喎。轉速睇分。
每人做多一 set， 一攻一守，全部飲水。哇！叻㗎！落聲。係啦，你唔係就要過佢啊！你要連埋個波過去買姜，夠力，過下三。
快啲啲波，左上。哦，好好。右下。應該要講出嚟，你右下，你啲下入㗎喎。右下啦。我唔係想你哋係負碌嘅喎，我覺得你哋係真係弱嘅，左下左下。OK，好啦，執晒波呢邊，執晒波呢邊。啲球都要再快啲。係啊，邊個做到你㗎？頭先快啲先，同埋頂嗰隻頭先，你知道係一定要做㗎。射波啊嘛，快到好快嘅喎。你哋係點樣咧？唔使你啲波啊，你哋望住啦。你哋會自己繞兩一輪先諗住射。你都一定係射波啦，你個波係真係自己好清楚㗎嘛，你打開就你個身。出得唔會㗎，但係你哋頭先咧個身體方向咧就係企直晒或者企側晒，譬如呢邊啊最慘啦，因為你要咁樣接得波嘛，接住打開你個身再射，防守翻咗嚟啦。咁如果你覺得你嘅 strong man 喺右手，咁你就應該要斜地去接啲球波去射波，而唔係向晒呢邊再打開個身，咁就快。好嚟，排翻3條，快啲 go go go！球速要快，同埋你知道你一定係射波嘅，唔該。好啦，你想球速快，多啲用隻下手，腰位拉多啲。拉多啲，之後多啲力啦。好嘅。快啦快啦，粒波你唔使望人哋射得幾靚啊！左下，左下。右上。我冇咗你就 B style 得㗎，我冇講。走啦，你左走啦，接唔到波你就走啦。好，而家開始，你入15球冇走啦，冇得射啦，接唔到嘅話射開始，15球。唔使連續，3分鐘休息時間。你啲 energy 啦。快啦，唔使望㗎啦，希兒，你直接傳得㗎啦，係咪啊？二仔啲衫啊，做大波喎佢。我得㗎啦，其實你唔使望佢粒波入唔入㗎，後邊會幫你數㗎。你哋唔使欣賞自己個波射得幾靚㗎。個波入咗去㗎啦嘛，或者出咗界啦嘛，走啦。唔好嘥時間啦。冇嗰隻梅啊！不過你嘅方式啊，如果你覺得好辛苦嘅，你就再多少少。good call 啊，good call啊！後邊你唔好發夢啦，你前面嗰啲人做咩唔關你事㗎啦，你卡嘅係下一組啊啫嘛。走啊，係啦，接唔到就走啊！你哋全部都要踎低接個波啊！你啲隊友好辛苦啊，我見到佢都覺得。球速再快啲嘛！頭先我講啦，其實第一嗰樣嘢有冇？個身打開定都得㗎啦嘛，你知道你係條邊㗎嘛？仲有1分鐘，繼續
10分係滿分，你哋覺得幾多分？好啦，快啲啦，唔使我講啦，10分鐘啊！我見到一陣再係嗰個嘢，我可以放低睇呢個條條好啊，冇話嘅。總之我而家呢一刻開始就狂練習，只要我覺得你個 energy 係低過5分，你所有嘢都係低過5分，嗰一堂即刻完結，即刻全部掂咗啦。唔好講話你哋入唔入多啲 skill 點樣全場點先啦，波又唔知係邊個，慢慢欣賞自己嗰球波入唔入，唔係你判斷㗎嘛，球證判斷入唔入㗎嘛。你後面排緊隊嘅人可以話俾你聽入唔入波㗎嘛？呢場又提咗，我又提咗，後面嗰個拎定啦，唔關你事嘅。完晒啦，前面繞咗晒一輪啦，數埋嗰球波係入啦，先知道下一個係你。接波全部我唔知接緊啲乜嘢，全部都係接波。抄低幾張所有嘅嘢我呢度。呢度2秒，嗰個又2秒，呢個又2秒6秒，先至得球波。如果你左手快，可能3秒就已經搞掂啦。係啊，如果你覺得快啲熟耐啲冇錯。一陣俾多個卡值喺入邊，3、4分鐘就上啦。你哋覺得做唔做到啊？做到。做唔到咁點啊？你講埋個同學幫我聽啊！差1球嘅1個來源，你差10球嘅就10個來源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佢 energy 低過5分嘅話，都係要罰㗎，所以唔該，快啦！我俾機會大家，咁今次咧，加係對住先，再加上醒，正常你有手字，之後有平均啊，埋晒呢個冇用㗎。Ready? Go! Energy! 快啦啲波係啦，球速，係啦，唔使要入嘅，唔使望㗎，我哋數㗎，你專心得㗎啦，你哋。找，即刻找，唔使望啊！找。係啦，拖多啲啦，講嘢啊！好，找，見唔到點解找？唔使，今日下一個快啲就得㗎啦。好，找。係啦，後邊唔關你事，你就幫手嚟啦。見唔到點解找？走啦，係啊，唔該，你又嗌定下一個啦。你準備接嗰啲嗌人啦。係咪繼續快得㗎啦？係啦。係啊，就唔使理㗎，你交出咗就成咗，拜拜，下一組快。冇啊，但係唔計啊，10咩5加13啊。你哋下煩都計。得2下。快後邊嗰啲快係啦。好啦係啦，拜拜下一組先，快，唔好分啦，哎呀！
而家要阿波唔使啊，出聲啦。係啊，拉屎快。好啊，走下，快走得㗎啦，哇！一步咋，唔好以為你全啊喂，一步㗎咋。個零頭啊，而家係時間23啊。快啲求速！走啊，係啊，走唔使理佢啊，係啊。望目標，望目標。你放先，自己想射邊一個㗎啦要。係啦。唔多啦吧。走啦，係啊，走啦。3站唔好意思啊，唔該啊。快嘅話就5進1射。快啲球速唔夠快，冇頭先咁快。係啊，定下好得㗎啦，係啊。你唔過前面就得㗎啦嘛。好靚啊！英國。快啲啦！佢總之佢射得你就可以傳㗎啦。嗰個係佢。哇！我唔理你係咪下下都係嗰隻腳 OK， 你入就得㗎啦。放目標。俾多5球你哋唔錯5球上啲對方嚟㗎啦。唔該，小弟。唔好以為你射。全快。好路。拉線。阿瑩嗰球冇啦。我波，小弟我波，2球。
啦，快啲啦，快啲啦，快啲過去，快啲過去，快啲啦！快啲食三路仔，你叫人帶埋過去啊！冇波啦，呢個冇波啦！快快快，嗰邊唔使啦，你喂，快啲啦！變速，唔好諗住交波。OK， 而家都係可以即刻射嘅嗰個人，再諗埋可以即刻射都得㗎啦。哇！有冇射？有一個波火紅啦。
嘅打二，最過嗰邊長嘅，接多埋一齊後站。好。大衝力 ，nice，換阿信，好過阿信，搞入嚟，係啦，阿信走，係啦，交嚟同阿好，我哋，搶埋啊！冇話你打機㗎嘛。大家大家，喂，你打先。點解冇一隻白色嘅？靚個。幾好啲啊！好嘢，呢個攞晒。打 B 先，打 B 先，係打落去，自己打先。自己打自身出嚟，壓入去，壓佢拉自身出嚟。第三一個 OK，你當 address 緊要。二收 good 啲嚟㗎，二收係支持我係好嘅，好 OK 嘅。冇話唔收得啊！點解佢點解佢？頭先阿生拉邊咧，你急嘅。三號。大家支持我 ，OK。走晒係啦，靚車場㗎。好，你同支上，你同支上，你同支上。打得啦，打得啦，一下得啦，係啊，支上繼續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加快打！加放去咁樣啫，靚。但係呢個位我哋過，你要升翻紅。好。佢第一下開始高少少啊。
繼續放佢一邊，唔好打開個身，逼佢一邊就交啦，逼佢一邊，逼佢一邊，唔好橫身啊嘛。攞快啲，快過嚟啦！多個人，你太想 fit 高啦而家，你太想做 assist 嗰個啦，你要諗啲球都入得嘅，要做啲氣勢出嚟要食多啲，要溝到人，其實佢做之前可能都要做到啲多啲，我想做埋咧，我下一場你見到啊，我都未係啊，今日冇時賽㗎啦，有夠過啦，冇啦冇啦，快啲啦快啲啦快啲下一組。
仲睇喎，做多幾球啊！哦，我做做多幾球啊！你繼續啊，走啊！後面打波出嚟，得啊，周邊。後面打，後面打，後面打。哦，得咗。我想，我睇到人。係啊，我想下啲嘢。好，sorry啊。再嚟啊！再嚟啊！再嚟啊！正。你去邊啊？正。你幫唔到佢㗎嗰個啊！冇啦冇啦冇啦，走啦冇啦，唔要呢啲啦我。講埋啦！我傳多人傳好啲啊，唔係立亂抌出嚟啊！一邊俾佢啦，希兒你又俾佢揀晒兩邊啦，跳跳下都。我指令啊，你唔好成日都偷睇啦，再嚟過啦！你望住粒波出嘅。Last five 任球。正啊，正裝正晒。你再有一個人啊，咁咪你慢慢落去煮啦。打去！哇！十個圈。邊啊聲？你仲喺邊度幫到佢啊？執晒波，飛點。
殺所有波經典。